咦？唔通你就係 Dora？你係志豪啊嘛 Yes 嗱，自我介紹先，我係世紀21白石角區嘅地產阿 Dora。嗱，全運會又完咗啦，你忙完㗎啦。嗱，聽聞咧今屆嘅運動員成績好好喎，有獎金喎。啊，你都收得幾好喎啲消息，真嘅。今年咧運動員咧，如果攞得一面金牌咧，都有75萬獎金啊！有啲運動員咧，仲一個攞3個金牌。咦，睇嚟我可以帶佢啲朋友嚟見下你喎，買翻個磚頭先。多謝晒。不過咧，呢段時間咧，好多運動員咧，趁有個 break 咧就放假。我應承你，佢哋一落機翻香港，我帶一班運動員嚟揾你，睇下有冇好嘢介紹我先。有啊，嗱，我哋公司最近咧就簽咗個獨家盤，就係淺月灣2期嘅 house 嚟嘅。咁呢間嘅全新裝修嘅個佈局咧同埋格調咧幾啱你哋㗎。嗱，我誇張啲講係無可挑剔。講到天花板咁滯喎，好，擇日不如撞日，立即上去睇下。行咯。呢間咧就係我今日帶你哋嚟睇嘅單位啦。單位咧就係4房3套嘅設計，全屋嘅廳房都係好開揚嘅，無論朝早晏晝都唔使開燈嘅。日頭咧仲會有光線照入嚟，可以攞張瑜伽氈睇到曬下日光浴。咁出面咧仲有成個山啊圍住你，靚唔靚啊？成個空間咁好似大咗成倍咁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上樓梯望下嗰啲房啦。咁啊，樓梯眼吊燈咧就用咗柔和嘅設計，就營造出好放鬆嘅感覺。咁啊，車庫咧可以泊到3部車喎，啱晒你哋中意玩車嘅運動員朋友啦。最後就講埋呢個私人嘅瑜伽運動室啦，你中意幾時做運動就幾時做運動，又唔使落街同人爭肌肉。哇，Dora，你真係冇介紹錯，呢一間屋個景又靚又開揚。咁啊，間屋裏邊我真係揾唔到啲咩挑剔。不過最緊要一樣嘢，佢仲有個室內瑜伽健身室。我班運動員咧，即係可以當呢間屋咧係一個體育學院，隨時可以做訓練，真係正。你滿意啊嘛？好滿意。咁我諗住咧，班運動員一翻嚟，我立即約你出嚟睇，一於咁話。多謝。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樓盤資訊，歡迎大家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。